根據同學們做嘅作業啊，咁啊嗱，我調一調色先。嗰個圈花咧，嗰啲葉同埋嗰個花蕊咧就寫得唔係咁好啊，個色啊其他調得唔係咁好啊。嗱，我成日講嗱，如果你哋咧想寫得好嘅咧，你可以調兩撥綠色，調一撥深啲嘅，調一啲淡啲嘅冇問題嘅嚇。如果你唔方便，即係你覺得即係唔夠心中冇數調色，心中冇數可以咁樣做嚇，可以咁樣做。好，嗱咁我一啲嘅珠標嗱，綠色通常咧一筆幾色，基本上綠色嗰部分咧，笑昂啊一定多數都搭珠標嘅嚇。咁個珠標嘅稀結咧，又唔好太結，結得滯咧，啲色啊死實。如果水多咧，就比較化嚇。咁呢個咧個度要適當掌握嚇。嗱，呢個度要適當掌握嚇。嗱，呢個大紅啊，嗱呢個大紅嚇，大紅咧就唔係用得好少，唔係好多啊，除非寫朱紅色啊，朱黃色啊，咁就用得多啲咁啫啊。咁呢個就知好。呢個咧就墨孔，嗱墨孔咧一調咧唔好調得太深色啊，又係咧你可以到時可以加少少墨啊，唔好調得太深啊，深啊冇得抹。你諗住今日寫咩咁，你嘅調嗰個就得啦嚇。好，一陣間咧，我就再示範一個寫墨孔嘅圈花啊，寫到佢純熟為止。點解我咁強調呢樣嘢咧？即係抹骨畫法裏邊咧，個全部個筆法喺晒呢度嚇，所以呢個咧不厭其煩咁反反覆覆教緊你哋掌握咗。咁你寫第二樣嘅花卉啊，絕對冇問題啊！嗰個成個抹骨畫法嘅寫法就冇問題啦。好嗱，咁啊，我好強調啊，嗱，Kik Kik你呢啲記住啊，調色咧你分兩支筆，唔係你洗唔乾淨咧，你調綠色咧就唔係咁好啊嚇。咁呢個注意好。嗱，今日咧先講講雀先啊。雀頭咧，同學們同埋個雀身咧，有啲寫得唔係咁好啊。咁我今日咧寫麻雀啊，調色點樣調法？麻雀個色係點樣調法？嗱，一隻乾淨碟啊。嗱，攞珠標，嗱你可以攞少少墨喺隻碟邊嗰度，嗱咁啊方便啦嚇。嗱咁啊有少少墨啊。嗱，嗰個雀身嘅寫法，先示範個雀身嘅寫法。飛雀啊，飛雀或者係踎雀，幾種類型嘅雀嘅寫法，我都會喺度寫俾你睇啊。嗱，首先咧，珠標係咪？嗱，個筆肚係咪有濃淡啊？啊，好啊，個筆肚淡，好，輕輕濃啲，好，調少少墨，嗱，調少少墨，嗱，我成日講啦，心中冇數嘅，心中冇數，揾張紙，嗱，點落去，係咪？嗱，心中冇數，嗱，而家一點落去咧，個色嘅過渡唔係咁好，咁你可以輕輕深啲啲咁多墨，嗱，
咁啊嗱，咁啊過渡好啊，係嘛？嗱，呢隻色同呢隻色係咪唔一樣啊？嗱，咁你自己試嚇。如果冇信心嘅試，如果有信心就唔使試嘅。當你習以為常嘅時候，一睇自己一調嗰個色感咧，你就會出嚟嘅。咁呢個色感咧，除咗天生對色感敏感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就通過多啲實踐練習就培養到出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咁啊。如果有啲色感好，一睇就可以調得出嚟㗎啦。即係懂得嗰個顏色幾種特性就可以調到出嚟㗎。咁呢個就係對色感嘅敏感。咁如果對色感敏感唔係咁好，你就攞張紙試一試嚇，咁你咧就有進步嚇。師啊，咁頭先我想問咧，嗰個筆肚嗰度咧，淡嗰度咧，唔需要加咗墨先至唔使先至淡哦，係啊，需要或者咧，我今日啊個色要重啲嘅，係咁你就可以調，明唔明啊？明嗱，你好似寫背面嘅，咁你就要調深一啲。嗱，好似我而家寫背面嘅可以調，嗱，成支筆肚係咪啊？嗱，係咪啊？個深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始終永遠有個濃淡變化喺度嘛。好啦，寫到後邊，即係喺度，即係話個仰面，即係個肚同個翅膀嗰啲就要淡啦。一陣間我示範嗱，咁呢個嗱，你哋成日學來學咧，呢個調色一定要學曉佢嗱，個咁反到嗱，而家成日心急畫多啲嘢俾你哋睇都冇用㗎。你一定咧每一樣對每一樣嘢去鞏固，咁你嘅收益仲大，明唔明啊？堂俾新嘢你，可能就仲接受唔到咁你不如咧將佢每一樣嘢鞏固佢，再學新一樣嘢。咁你鞏固咗一樣嘢咧，第二樣咧就一舉反三，一理通就百理明。當你呢樣嘢鞏固咧，咁你就對其他就會理解，好過咧嗱一堆咁炒埋，咁你就反而吸收冇咁好如果後生嘅10零歲嗰啲就可以咁樣好嗱，咁嗱呢個調色係咪？嗱，我而家先寫背面，即係個背脊，咁你咧你可以深啲嗱，睇下好嗱，係咪可以深啲啊？好嗱，點解我唔會攞墨孔啊其他嗰啲咧？請你調呢個珠標咧，請你哋咧易掌握一啲嗱。呢個背面嗱，呢個背面嗱飛嘅我講嗱，係咪啊？嗱，係咪有濃淡啊？好嗱，係咪嗱咁啊個色係咪深啲啊？好似隻蝙蝠咁樣，係嘛？嗱呢個飛嘅背面，好啊，再深啲寫呢個咩咧？嗱，而家呢個色唔夠，你就再可以調，好，再調。呢隻係踎嘅，嗱個雀身，嗱係咪？嗱，阿佢嘅一定咧要掌握呢三筆，一個鵝蛋形一個鵝蛋形嗱係咪啊？咁呢個就一個背面嘅呢個側面嘅唔係呢個就背嘅，呢個側嘅。好啦，反面嘅反面嘅咧，咁咧就要適當淡啲啦。嗱，好嗱，淡啲嗱，調色好，調淡啲嗱，加翻少少珠標落去，好嗱，輕輕嗱呢個反面嘅嗱，首先係咪一筆咁樣先？好嗱，係咪啊？好，呢度再一筆，咁而家咧
嗱，呢個背面，呢個係反轉嘅，啊，好，嗱，係咪？嗱，呢個飛嘅，即係睇到個肚嗰部分，呢個就睇唔到嘅，嗱，咁呢個好清晰啊，好啊，嗱，跟手調，攞少少珠標，好，調少少淡墨，嗱，睇下，嗱，呢個唔好攞濃墨喎，呢個就係即係雀嘅肚嘅裏邊，所以個色就比較淡啦，嗱，一筆落去，回翻風，係咪？好，嗱，呢個咧，你如果啲筆嘴唔好太濃，你攞支筆輕輕索佢，嗱，咁啊，嗱，一個圈，兩個圈，係嘛？咪出嚟啦。好，笑往東，嗱，通常呢一筆咧起提神作用，起嗰個結構差好遠啊！呢條線補落去，係嘛？嗱，係嘛？好，到呢邊，嗱，好，再調一調，好，嗱，頓一頓，係咪？好，嗱，又再係嘛？好清晰啊！好，再一條線，咁佢增加個質感，係嘛？係嘛？嗱，咁呢度咧，可以整隻筆喺度，整隻筆喺度，嗱，好啊。咁個尾咧，嗱，個尾咧用翻呢啲色，事關係個雀個肚啊嘛，所以要淺色啲啊，唔係個背面啊嘛。咁啊好啊，嗱，用翻啲唔好太嘅濃墨，嗱呢個咧就好多種寫法，你喺裏邊寫入嚟又得，喺出邊寫又得㗎。嗱，我今次喺裏邊喺外邊寫入去。嗱咁啊出嚟啦，係嘛？嗱咁啊好，嗱佢一樣有濃淡變化嘅噃，係咪？有濃淡變化嘅喎，係嘛？嗱濃係嘛？啲三筆唔同嘅噃，嗱呢一隻翼咧就深色啲，呢隻就淺啲啲咁多，係嘛？明唔明啊？咁你呢隻啫，即係喺透視上呢隻喺前邊，呢隻喺後邊，或者你呢隻深啲，呢隻亦應該就係呢隻係淡啲嘅，咁啊呢個好，嗱咁啊好掃啲毛，嗱咁啊寫雀頭啦，好啊，嗱呢個寫好啦，係咪？嗱好啊，嗱呢個咧就背面啦，即係喺上邊望落嚟嘅，好啊，嗱呢隻嗱相對深啲咁多。嗱呢個麻雀嘅寫法，好嗱深啲，加啲啄墨，重啲咁多，好加少少墨添。嗱注意嗰個乾濕度，嗱好嗱你用墨唔好用得太死，唔好淨係乾墨墨，有少少水分。嗱頓一頓，嗱好嗱呢度深色咧，你輕輕索佢。嗱，如果你一般都會深色㗎筆水，所以你索一索佢嗱係咪？好上邊嗱呢隻唔同嗰隻㗎嚇，嗱好嗱又再嗱，如果嗰支筆唔索佢咧，佢嘅色嗱好啊，係嘛？你覺得呢隻同呢隻一樣唔係嘅，咁你咧點翻一啲點落去，
斑點，麻雀有斑點，唔好平均分。好啊，個雀尾嗱呢個正話我漏咗筆，呢度應該咧長翻一啲啊，長翻一啲。好，寫個尾巴嗱，呢個尾巴咧好深翻啲啲咁多嗱，張紙就嘅人。嗱，首先第一筆頓一頓，係咪？嗱，呢個係咪同呢個唔一樣啊？呢個係反面啊嘛，呢個係背面啊嘛，咁呢個色咪要深啲啲咯，係嘛？咁呢個咪係咪？咁呢啲咁樣嘅嗱飛白嘅唔使理佢，到寫到最尾以後咧，輕輕攞啲色輕輕驗一驗就得啦嚇。好，整翻一啲毛嗱，深翻啲啲咁多。雀尾毛係咪啊？咁啊出嚟啦！嗱，咁呢個嗱兩隻雀嘅姿態唔一樣，係咪？即係一個俯視嘅，一個仰視嘅。呢個就喺下邊望上去嘅，呢個就喺上邊望上去嘅個透視，明唔明啊？嗱呢個咧就係側面嘅，即係正中同隻眼平衡嗰個線條，即係嗰個視覺同隻眼係平衡嘅，望隻雀。明唔明啊？好，嗱咁呢個咧，嗱通常呢個就用墨寫啦，呢邊嚇，嗱用墨寫，好，嗱啲墨唔好太死，嗱有少少水分，好，再掂少少濃墨，嗱，好，嗰支筆差啲，好，嗱，喐一喐，嗱。嗱，阿 Quick 啊，主要你呢個位置經營位置唔好啊嚇，隻雀好似撒開晒，好似病雀咁樣啊，即係好似想跌咁啊隻翼，即係冇神氣啊嚇，咁呢個要注意。嗱，呢度係咪成為一個方角啊？嗱，呢度冇個方角嘅，嗱咁你喺呢個位置，嗱，噏落去再懟翻上去，係咪？嗱，呢個位置。嗱，你可以咁樣，可以咁樣。如果呢個翼你可以收上，又只係可以向下，呢個冇所謂嘅個方向啊。嗱，我呢個咧向上，係咪啊？向上係咪啊？向上。嗱，嗰條尾一陣間你喺度出都得㗎，喺隻翼下邊出得㗎。嗱，如果你唔係咧，你可以喺翼上邊又得㗎嚇。嗱，咁呢個好，再嚟嗱呢個翼咧，嗱呢上面嘅翼咧可以向上，可以得一啲平衡，冇問題㗎。嗱，可以向上嘅喎，嗱係咪啊？好，整翻一啲斑點，唔使太多，有粗有幼，係咪？嗱，咁啊麻雀咪出嚟啦，係嘛？嗱幾個個姿態出嚟啦，係咪？啊，一隻飛，一隻背，係嘛？咁啊嗱，呢啲咁樣嘅變化咧，麻雀你第二隻咧，嗱而家呢兩隻可以組合啊，嗱呢個咧你可以有變化嘅，嗱呢隻翼可以你畫第二隻嘅時候，呢隻翼可以個角度可以冇咁大，即係畫第二隻嘅時候啊，咁咪有變化咯，係嘛？個雀頭平嘅，或者一隻係向下耷嘅，或者一隻係向上望嘅，咁啊有變態有姿態上嘅變化，咁啊冇重複咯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就好緊要，係嘛？嗱咁呢個咧，嗱個麻雀，嗱呢個全部都係向左手邊，向右手邊一樣係咁畫嘅，啊嗱咁呢個有冇深刻嘅認知啊？今次啊
嗱呢個咧仲可以深色啲嘅嚇，俯視喺望上去仲可以深色一啲嘅嚇，咁呢個就注意。嗱呢個咧個墨色咧水多咗少少嚇，水多咗少少，咁你可以輕輕濃翻一啲咁多嚇。嗱咁呢個雀嘅變化嚇，咁好，咁啊講個雀頭。仲有一個雀頭，嗱呢個色嘅調法，兩位明唔明啊？明白。明白。啊，佢明唔明啊？調色係你唔好成日話深先得。嗱，你記住，你個色唔啱，你攞張紙試一試嚇，咁啊比較好啲。好啊，寫雀頭啊，阿永霞講到琴日同佢微信嘅時候，作業嘅時候講到個雀頭嘅點樣寫法嚇，個雀頭特別係個鼻同個眼嗰個部分嚇。嗱，好，我而家講一講個要點。嗱，我唔係用墨啊，我用一樣係用珠標，麻雀用珠標啊嘛。好，嗱，好啊，嗱個筆肚輕輕淡啲，個筆嘴咪濃啲嘅。好，嗱，好，嗱呢個就唔好填墨，麻雀頭咧填少少墨孔，嗱，唔好太多啊。嗱呢邊先，首先第一筆係咪？好，然後咧第二筆，嗱記住嗱第二筆係嘛？係嘛？好啊，嗱呢個位係咩原因嘅？一陣講解。嗱，寫呢個麻雀頭有兩種寫法，一種係先寫咗眼，一種係寫咗呢度，寫咗個頭部啊。嗱，我而家兩種寫法都寫俾大家睇。好，嗱一種咧先寫個雀眼，嗱括弧，好圈個圈，嗱記住呢個白點，成隻雀嘅精神所在，千祈唔好喺中間，千祈個點唔好喺中間，喺個眼球嘅中間。嗱呢個就係用眼圈，呢個眼球，呢個睛，眼睛，呢一點就係眼睛，明唔明啊？好，嗱對稱，嗱呢個括弧對稱出個雀嘴，係嘛？粗啲，中間呢條線。好，嗱呢個鼻孔係咪？好，開口嘅，嗱係嘛？好，嗱呢一部分咧，你可以補落去，加翻粗佢，係咪？好啊，然後咧，嗱呢度咧掃一掃，嗱係咪？好啊，呢條眉係咪？嗱呢條眉好，然後咧掃一掃，好啊個白腮，嗱個白腮，嗱係咪出嚟啊？好，呢度數一數啲毛，好啊。嗱呢個頭部係點寫嘅？嗱個筆肚啊淡，學似正話咁樣，好濃一啲，少少墨孔。嗱好，先寫上邊，嗱個筆肚咧，一粒粒，係咪？嗱咁咪出嚟啦，係嘛？好，
嗱呢一點咧，嗱呢度咧輕輕補翻一筆，笑昂周時有嘅。嗱呢個弧位斜斜地，斜斜地，唔好呢度前呢度向，即係視覺上唔啱，明唔明？好，明啊，老師講多次。一陣間我啊再講俾你聽。嗱呢個先寫咗個咩先？好，眼球、嘴巴，係咪？好，嗱呢隻唔抹口，頓一頓，好，呢個白腮部分，好啊，呢條眉係嘛？條眉好啊，嗱呢度個白腮呢度掃翻一浸毛落去，嗱係嘛？嗱呢個位，嗱呢個位，嗱我講俾你聽，呢個位係咁樣，係咁樣弧法，就唔係咁樣弧法，呢個錯嘅，呢個先啱，哦，明唔明？明白。明啊？咁而家我咁講你就明啦，係咪？阿 K 呢度你明唔明啊？嗱呢度咧，呢度咯，嗱，明啊？係咪咁樣啊？就唔好咁樣喎，即係唔好呢度咁樣懟咗出嚟喎，喺透視上唔啱噶噃，明啊？咁呢個咧就個麻雀個頭，今次阿詠霞明未先？明啊，明啊。明啦，嗯，明啦，咁呢個注意，好啊，呢啲咧，呢啲位置咧寫好以後咧，你輕輕攞啲淡嘅珠標，比較淡嘅，數一數啊，係嘛？係嘛？好，呢個呢條頸呢度呢個下巴呢度咧，好啊，個筆肚淡少少，好啊，調個色咧就要多啲啄墨，這墨深一啲嘅這墨，深一啲嘅這墨，你試一試，係咪深啲啊？明唔明啊？深老師啲啊？個筆肚都係冇加墨嘅，有筆肚嚟淡珠標。筆肚除咗珠標，加少少墨，這墨，呢個比較淡，好啊，到最後個筆尖咧，濃一啲咁多，你睇下，係咪啊？呢個咧仲係深咗少少嘅，應該係這啲嘅，這墨一啲，咁你咪再調一調咯，再調一調，多啲啄墨，好，個筆嘴有少少淡墨添，係咪啊？我唔同啦，你一定咧要同呢個翅膀同嗰啲色咧有所區別，明唔明？明啊嘛？咁啊呢個咧就係右向右手邊係左手邊嘅，咁啊右手邊寫左手邊，寫左手邊。老師，我想問咧，個身個色同個肚個色係邊一個深啲啊？個肚呢度，我講側體嘅深過，一定要深過嗰個呢個。哦，即係個身嗰個係淺啲嘅，如果係側面嘅係個肚係深啲。而家我寫俾你睇。嗯。示範係呢係側嘅，咁啊示範俾你睇。好。
嗱，呢啲咧咁清楚嘅咧，你哋應該都咩㗎啦？好，嗱呢個誒唔好寫咗個頭先，寫咗隻眼先。嗱呢個咧，我將隻後眼隻眼珠向後，正話嗰啲係向前。呢個咧冇咩所謂㗎嚇，最緊要唔好喺中間。嗱個雀嘴好開口。嗱呢度咧唔好長過上邊嚇，又唔好太短。嗱咁呢個咧再補翻一筆落去。好，呢個鼻孔係咪？好，然後咧嗰支筆咧粗一啲，嗱嗰個線條粗一啲。好，向上嗱補翻去一筆，係咪呢個白腮啊？白腮出嚟啦。好，呢度咧一定有條眉先好睇噶。嗱呢個笑昂特色嚟嘅。嗱一條眉係嘛出嚟啦。好啊，咁呢度個空白係點樣嘅咧？嗱呢度個空白點樣處理咧？你就係嗰支筆乾啲掃啲毛。嗱好啊，另外呢度亦都係掃一啲。嗱咪出嚟啦，係嘛？好啊，嗱呢度咧留翻點白嘅嚇。好，嗱嗰個鼻毛係咪？嗱呢度咧後邊嗰兩個鼻毛要淡啲嚇，唔好深。好啊，嗱而家先寫咗個雀頭先嚇。嗱支筆唔乾淨嘅，你可以洗一洗。好，淡嘅係咪？淡嘅好，濃啲咁多。嗱濃啲，咁啊有兩種顏色喎，睇唔睇到啊？兩種顏色喎。好，添少少墨紅。嗱好，嗱嗰張紙你就自己嗰個運筆啊。嗱，個雀頭出嚟啦，係咪？係咪出嚟啊？嗱呢度咧，嗱呢度唔夠嘅，嗱嗰支筆咧筆尖啊仲係濃嘅，你揾張紙索一索佢，嗱近翻色係咪啊？係嘛？嗱個雀頭咪出嚟啦。好，嗱呢度咧呢個位，嗱照我周時有補筆嘅，你添少少墨紅，少少，嗱將佢係咪一樣有個弧位啊？係嘛？明唔明啊？明啦嘛，今次嗱係嘛？嗱好啊，呢度係點樣噶？嗱呢度注意，等佢啲墨乾咗你先至，唔係你一舔落去咧有污糟噶嚇。乾得乜嘢？好啊，嗱嗰支筆咧，你咪洗一洗佢。冇經驗嘅情況下洗一洗。好，嗱淡，好加少少墨，嗱加深一啲咁多。好灰差唔多。嗱好啊，然後再添少少墨，嗱唔好濃墨。嗱睇下隻色啱唔啱？嗱個肚一定有濃淡，係咪？好，你如果個筆用得唔好嘅，你再攞索索去變咗淡嘅，然後再掃落去。嗱，明唔明？個雀肚出嚟啦，係嘛？清唔清楚啊？清楚啦。嗱，然後咧再淡啲個鼻，嗱出嚟啦。啊，
咁呢個明未啊？好，唔係寫麻雀頭，寫其他雀嘅雀頭。嗱，霹擊睇住學呢個頭啊！嗱，大隻啲。嗱咁啊，好嗱，平衡係嘛？第一筆平衡好，掃落去。第二筆有少少彎，嗱係嘛？好嗱，你覺得控制個乾濕唔好，你攞張紙索一索佢嚇嗱個雀嘅尾毛好嗱，而家咪齊頭嘅，你唔好理佢住。嗱，而家係咪齊頭嘅？你唔好理佢住嚇。好，雀眼嗱呢個括弧嗱，你一陣間個雀嘴咧一定同呢度一條直線，你唔好咁樣咧唔自然嘅嚇。好，個眼珠向前。嗱，係嘛？個眼珠咧唔好太細，嗱隻雀眼咧唔好太細小氣㗎嚇，注意。我有啲同學有啲學生寫得太細唔好睇。好啊，係咪直線啊？明嘛？直線嗱，同呢個括弧直線。好嗱，注意呢個嘴除咗和谷嘴，和谷嘴咧可以咁樣大彎。如果唔係和谷嘴嘅咧，就唔使乜嘢嗱。好嗱，呢度個雀鼻係咪？好啊，嗱呢度補翻一筆落去，嗱呢度係咪正話我講嗰個位置啊？明白，頭先我即係咁樣，就唔係咁樣，明唔明？明啊嘛？嗱呢個係錯嘅，明唔明？明啊嘛？好嗱，然後好嗱呢個斜啲，唔好直嚇個口擘啊，直冇咁好睇嘅，跟住嗰個跟翻個眼嗰度嗱係咪？好嗱呢啲咧補翻佢。好嗱，呢筆粗啲，嗱呢個下巴好嗱，然後咧補翻佢。好呢度係點嘅咧？嗱呢度可以加翻闊佢。好呢度掃啲毛，嗱呢度咪留翻白腮啦，係咪？好嗱呢度再補翻佢。好係咪啊？咪出嚟啦，係咪？嗱呢個眼球可以圓啲，圓啲，唔使話成個框嘅啊。嗱咁啊仲精神係嘛？好啊，嗱呢度個白腮位置，或者你唔白腮咁又得嘅啊。好啊，然後嗰支筆咧差啲掃翻一啲毛，左右掃少少。咁啊呢度留翻白腮，係咪？好，鼻毛鼻毛一定咧要喺翻呢一點出。鼻毛咧最好就唔好同呢個下巴，唔係同呢個下頰嘴嘅下頰平衡，你唔好咁樣平衡向下，係咪？盡量唔好平衡，有少少變化。好，呢度淺啲，係咪？係咪啊？好，我今日就我用濃淡墨好用淡墨好咩好？試一試淡墨好，個筆嘴輕輕濃少少。
咪出嚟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度咧輕輕，嗱呢個最有個少少弧位比較好啲㗎嚇。嗱咁咧，嗱咁呢啲淡墨嗱係嘛？明未啊？明啊嘛明？OK，明未啊？呢個位，另外呢隻眼呢個嘴甲中間呢個甲粗啲，對住個括弧，明唔明？嗱，如果你唔對住個括弧，我舉個例，嗱咁呢啲舉多啲個例俾你哋睇啊。嗱呢個眼球，如果你唔對住咧，你咁樣咧做好別扭嘅。如果你呢個頭喺度啊，咁呢個咧即係唔係咁好睇，明唔明啊？好，嗱呢個咧寫呢隻雀個過程啊。嗱，阿榮牙今次明啦嘛？明啊明啊，明。阿 Quick 明啊嘛？唔深噶啦，深咩深？你用多啲精神啊！你畫一張唔得噶，我同你講，你冇畫幾張唔得噶。嗱，呢啲咧輕輕攞少少淡嘅，嗱，輕輕掃一掃就得啦，明唔明啊？啊，嗱，注意呢啲啲都有少少濃淡，嗱呢度深咗少少啊，嗱呢啲深咗少少，呢個啱啊。有翻啲啲嘅咁啊得噶啦，或者你唔寫都得嘅嚇。嗱呢度好，而家寫翻嗰個圈花。嗱，好啦，我今日寫圈花用翻墨孔，咁啊要快手啲啦，嚟啲時間咧。好，我揾呢隻碟。嗱，墨孔，嗱你嗰個筆肚淡，嗱有水啊，有清水，好係咪？嗱，定下清唔清楚喺呢度？單色，嗯單色你有濃淡變化，好，再濃啲，嗱濃啲，嗱濃啲，或者你再溝少少淡墨都得嘅。好，睇下我嗱。嗱，嗰個筆痕咧，盡量唔好乜嘢啊。好，嗱係咪有濃淡啊？本身上濃下淡啊，係咪？好，呢度亦都係。嗱呢個咧，我今次寫係啲葉比較長嘅，係嘛？嗱咁呢兩塊都濃啦。好，第三塊，嗱嗰個運筆，好嗱，係嘛？嗱呢度咧一定要淡啲嘅喎，唔係你染色嘅時候冇咁好啊。啊嗱，好，然後咧水多啲咁多，好嗱咁水啲咁多咧，淡啲啲咁多嗱，好個筆嘴輕輕有少少濃，好嗱係咪？嗱呢度四塊嘅顏色都唔一樣，好嗱咁呢一塊咧，嗱我呢塊嗱而家個四塊係咪好平衡啊？咁就將呢一塊要破嘅啦嚇嗱咁啊破咗佢啦，係咪？破咗佢啦，係咪？好嗱
破咗佢嚇，嗱咁啊破咗佢，係嘛？好啊，嗱呢個咧淡翻啲色，好熱流灣染花心，好嗱花病嗱淡啲，嗱我今日淡啲，嗱係咪？嗱咁啊出嚟啦，係咪？好染色，嗱咁啊黃色同綠色，嗱啊黃色，嗱記住6塊花瓣裏邊前3塊啊個色有變化，深啲，後邊嗰啲就淺啲，明唔明啊？嗱而家你睇見唔好話勾咗花心勾咗剩咧，佢就會好啊。嗱點解咧？第一時間要染花心，嗱個筆肚淡，筆尖濃，係咪？嗱你睇下我，好點綠色，嗱唔使攪勻佢噶，一點落去，好個筆肚向下，筆尖向下，嗱一路染落去，嗱個色咪過度咯。嗱你一定呢度要淡啊嚇，如果濃咧個色過唔到噶，明唔明啊？咁呢個注意。好啦，跟手花瓣條花瓣條葉根，唔係花瓣嘅根啊，噏錯咗。好，適當墨孔，嗱前邊嘅咧係咪要濃一啲啊？呢度好調少少墨孔，深啲啲咁多，好調少少墨嗱，試一試。嗱呢個咧一定趁佢未乾，嗱注意，嗱呢度係咪嘅中心點啊？嗱聽住啊，呢度中心點，好跟翻個中心點。嗱呢個嘅色唔好太濃啦，嗱而家濃嘅咧，你即刻整翻淡佢。好，嗱呢度又係中心點，係咪啊？好，嗱經驗講俾我聽，你趁而家嗰支筆芯嘅你點嗰啲皺紋，嗱係咪好靚啊？大方一啲，唔好並排，有聚散。趁佢未乾，有少少滲化。好，嗱呢度咧有2種寫法嘅笑網，有啲喺上邊寫落嚟，有啲喺下邊寫上去。嗱，我今日咧就喺上邊寫落嚟。嗱，注意個深度咧唔好太深，比呢啲要淺。你前間花瓣淺咗嘛？嗱，係咪？嗱，跟手，嗱，係咪好活啊？係嘛？嗱，呢個嘴好，跟手呢度淡啲，嗱，係咪？好，呢度亦都係嗱，記住你呢啲花瓣呢條線咧，一定要圍住個中心。啊，嗱呢度再強調啊，嗱，跟手有啲點落去，千祈唔好太過乜嘢。嗱，而家咪好靚咯。好，嗱咁啊出嚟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嗰條葉根唔係嗰條主框係點樣嘅咧？花瓣條主線啊，瓣線啊，
嗱，擠啲白色。嗱，我今日咧唔用全白，帶有少少米黃。嗱，白色加少少黃色。嗱，趁佢未乾嘅時候，有少少滲化。嗱，好。嗱，睇住呢度。嗱，好過白色係嘛？全白啊，比較養眼啲。好，嗱，呢度中間啊，好，呢度亦都係嗱，好，呢度係咪啊？嗱，咁啊好靚啊，係咪？嗱，呢度前面整唔整都冇所謂嘅，啊，你整就得，但係少少就得啦。啊，嗱，係咪好靚啊？好，跟手寫花冧。嗱，花冧咧，我今日攞綠色，點開綠色。嗱，淡濃。嗱，我特登調色調俾你哋睇下。好，珠標啊，少少大紅墨紅。嗱，一筆三色。好，嗱，呢度唔好平衡，高啲。嗱，呢個冇所謂啊。好，嗱啊，出嚟啦。好，出枝濃啲，墨紅，唔係最緊加珠標，加少少墨紅。嗱，有變化。好，出條框，係咪？好啦，呢度係點咧？嗱，你可以另外出，亦都可以喺度咁樣出，冇問題嘅嚇。嗱，好係嘛？好，呢度咧可以有少少，你當佢甩咗又好，乜嘢都好，係咪？嗱，好啊，嗱呢度整塊托葉托落去，嗱濃啲，一定要濃，加少少花青。好，珠標加少少大紅墨紅。嗱，個色一定有變化嚇，一定要好。好啊，嗱，寫個葉，嗱，墨紅加埋花青，濃啲嘅花青。嗱，個綠色係咪深咗啊？啊，較深啲咁多。好，嗱，你而家可以調兩撥色嘅第日啊。好，嗱，好，嗱，呢啲葉咧唔好寫得太闊嚇。嗱，呢個葉咧，嗱喺嗰度調咧，個綠色咧調得唔好啊，呢個藍咗少少，冇問題嘅。好，嗱，我調翻綠一啲。嗱，呢隻色係啱啦。好，嗱，出嚟啊。好，嗱，咁咪有變化，係咪？嗱，呢個咧
你可以嗱，佢呢啲咁咧，好多時都有啲歐美嘅，有啲皺皺地嘅，咁你補落去嚇。嗱，咁啊已經搞掂啦，係咪？好，嗱個色有變化啊嘛，好個花蕊同嗰個麥孔，嗱個花心花鬚先寫花鬚先，好加少少墨，深啲都唔緊要噶，你唔好全墨。咁咧，你有少少顏色咧，佢就唔化嘅嚇。好，嗱點樣變咧？好，嗱咁啊向上啊比較好啲嚇，試一試。綠紅一次，記住綠紅一次。好，綠紅一次，係咪？好，濃墨，濃墨。嗱，呢啲咧乾脆利落。嗱，睇住。嗱，如果佢化嘅，你即刻索佢，因為趕時間啊。嗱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有少少滲化，佢一定要寫得大。嗱，佢而家咪好提神咯，係嘛？成朵花係咪好提神啊？係嘛？嗱，成朵花係咪好提神啊？好，攞少少濃墨掃翻啲葉絲。嗱，呢個注意，你一定咧要等到佢乾到咁上下。好，嗱。係咪？好，好，呢度亦都係。嗱，我哋呢啲有啲學生咧，嗰啲舊生呢啲啊，成日掃得唔好。嗱，呢張畫係咪完成啊？係咪好靚啊？畫嗱，如果你整翻隻飛雀喺度又得，整隻昆蟲喺度又得，係咪？係咪個質感好好啊？嗱，記住寫花咧，唔好一隻圓揼哚，有啲跌宕，明唔明啊？有啲跌宕。嗱，好似呢一朵花咧，嗱而家兩個方向係咁，你第日咧可以咁樣個方向都得嘅，冇問題嚇，係嘛？咁咧嗱，係咪？而家係咪好好睇啊？嗱，嗰啲墨色